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呢個大阪啊，咁我哋第一站嚟到呢個梅田嘅呢度邊度啊？梅田嘅 Namco。喂，你又夾咗一個，你唔係要 Dororo 咩？唔係要Dororo，我有齊一套啊！你邊有 Dororo 啊？有。你買咗啊？哦，好啦，我哋第一站就用咗200 yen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應該睇唔到，不過我哋出咗啲咩啊？OK， 但係第一隻係影唔到，太快啦！你覺得有冇機會啊？呢個？哇，好似有機會咁，我試下先。你見到老飛拎住有邊個？阿黃生，唔知點玩呢個可以？係咯，點玩？誒，揈到喎！哇，佢高低差。要將佢瞓低啊！等下先。哇！好難瞓低喎。係咪右邊嗰個好似好啲喎？試下右邊因為我位太窄。哇！我哋試一次其他嘢先。佢係喊緊嘅騎羅羅，但佢冇晒騎羅羅同譚媽媽。我要二羅羅。騎羅羅靚啊，幾得意。二羅羅。啊！我又係我嚟啊！反拍。夾身得唔得㗎？應該會流。夾身等佢上檔版我諗住。哇！但我覺得佢個大細唔夠夾個頭，應該。應該夠嘅，不過係小問咯，但係個力應該唔係好夠，我覺得。喂，補啊！補喎。啊！喂！補都唔出。佢唔似補，佢似係上面定咗一下先放爪喎。佢似係會上面定一下之後先。係啊，但係喺出面。叫佢重擺先咯。OK。佢擺過咗啲人。係。喂。得啦。喂，搞掂。哦。呀，見咯。佢飛機儀喎，佢飛機儀啊！單手玩啲棘。喂，係啊！哇！呢個點玩㗎？究竟？哇！佢真係似嘅就係補嘅表。我唔知佢呢個係咩玩法。哎，冧咗啦，冧咗！我諗住佢喺後面收爪打佢落嚟。啊！定叫佢 reset 試下呢一個。OK。佢呢個夾上夾落嘅反應先。喂，係咪可以過到啊？啊！咁即係有機喎應該。唔得。哎呀！錯咗。要好穩定咁喺個盒中間。哎呀，好似收爪啊！抽。哎呀！如果係咁，我試一試後面呢個。過到。啊！呢個位定咁樣試下夾晒成個盒咧？係咯，我就諗緊夾晒成個盒應該會好啲。過去。睇嚟係咁玩㗎啦。OK。我哋又翻嚟呢部機，好似幾好喎。喂，叉埋隻手，夾得起就話，哇！我覺得係卡爪啊，定寶夾啦？哇！翻嚟試一下睇佢呢個係一定會穩啦，定係嗰個寶嚟？係，咁應該嚟。試多下咯，夾後面。
喂，咁啊真係一定得喎，嗯，解鎖咗咯。哦， OK， 解鎖咗佢呢個玩法。哎呀，毛毛蟲夾頭會穩陣啲。哎呀，哎呀，好似收得太遲。佢唔向後就得啦。哎呀，我爭100嘢喎。哦，起唔起到啊？起到都得啊。可唔可以俾200嘢我？嗯，冇冇。啊？我又想試啊！又想試啊！耶！又執到一個啦！你厭唔厭㗎？究竟？嚇？耶！又執得㗎！誒，送俾人都好啊，手信一流。OK，呢個手信。你想夾咩啊？橙色呢嚿嘢。橙色呢嚿。咁厚嘅你？啊！哎呀，係喎，我諗住可唔可以撩佢出嚟？哎呀！哎，唔得，呢個夾起咗。啊！用右爪多啲咯，因為佢左邊空啲啊嘛。得唔得？喂！喂！噴前面，有啲細公仔。細公仔唔識俾人鬧啊！我哋嚟到隔離嘅 Round One 啦，咁而家我哋睇緊 figure，啲 figure 好似有啲難。佢有容易嘅 feel 喎，呢個係咪容易？你咪試下咯，我都唔知夾到邊個位呢個，感覺上好似輕輕撞咁啊，依度就跌咁樣啦，感覺上啫。抵咯，睇下嗰部機可唔可以壓呢個盒向後？誒，完全唔係好肯定佢點玩呢個，就咁勾一邊啊，勾一個。哇，唔得喎！但係其實呢個好難入喎。其實佢個圈有啲粗喎。係啊，個圈又粗咁樣入。佢個窿好細嘅啫喎，試一試咯。我想睇佢真係爭幾遠。運氣依家嘢。應該都唔得㗎啦！哇，佢個窿好細嘅啫喎！呢隻係咩？唔知係隻狐狸仔御手嘅，哇，唔係好並唔到爪喎，有啲紋，定係冇拉。我記得上次嚟啲細公仔係幾好玩喎，應該。上次嚟你夾 Reborn 啊，夾一堆哇，呢個點？童年回憶嗰啲咪呢度咯。童年回憶好老。哇，越嚟越厚喎！走啦，去第二間，唔係去。第二間。依隻有力應該都簡單嘅喎。會？我哋經過右爪有力啫，係咁搬。應該可以推到出嚟。會。喂，個螺友就爭啲喎。應該有力啊！呢個。係啊。係啦，有力啦。哎呀，好彩。OK。唔得啦，佢條尾頂住咗啊！我哋呢度收嘢啊，下爬。前嗰啲啊。攞右爪。得，唔使用右爪。哎呀，篤到添。你試唔試得下睇個頭過唔過到個擋板？你係太中間又驚夾唔起，跟住太近頭又驚佢跣爪㗎。我試一下。啊，有佢咯。好啦，我哋好快轉咗場去第二間 Namco 啦。啱啱個 Round One 麻麻地，一般咋。點解會有雞汁嘅？OK 嘅。因為我好驚佢。但佢200 yen 一批咯，有啲少貴啊。OK， 我覺得要一段時間，2000 yen 咯，佢200 yen 一批喎。可以再厚啲，應該1000零 yen 出到。
暈啦！依下。OK， 對於部機有翻啲信心。嘿 ，OK， 入唔到？OK。佢依個咧係擺埋膠袋喺下面，攣埋膠袋嚟嘅。呢個有啲耐啲喎。係啊，係咪因為你覺得佢大力咧？我覺得佢有力嘅，因為只要遇得問咧，佢夾嗰下力咧係可以撥得到個圈。我覺得一兩下就出啦。入唔入到咧？哎呀！快啲垂落嚟啦！有啲問啊，依下，哎呀，唔得！哇！呢下都唔一個，哇！咁你要啱啱好齊頭2000 yen 啊，因為塞咗一下。如果由頭玩到落尾，應該都幾多錢下？哇！你會唔會太穩陣？得啦啩？哇！但 OK 啦，應該爭一下，因為我 feel 到，就算撩依個圈，佢都係好順過去，開始冇乜阻力。OK， 喂，你去夾你其他嘢？童年回憶原來係依一間，唔係 round one，搞到你去錯咗 round one。係冇得拼走嘅。佢冇擋板，其實200 yen 一 play 真係好抵玩。穩陣派啊！要夾到個牌，因為佢得最左邊嗰個有膠。哎呀！噴到啦！哦，黑色嘅 Kitty 好型啊！呢隻我哋會唔會有㗎？好似係有一隻，但係就一定唔係而家放出嚟嗰兩隻。哎呀！唔跟你就左邊先咯。拜拜。哎呀！啊 reset 啦。OK。哎呀！你夾頭咯，或者夾身。因為其實咧，佢個爪位唔啱啊。你俾我試。係咪啊？係啦，佢個爪位永遠都係呢個位。唔知補嚟咩？蝦爪嚟㗎。蝦爪。蝦爪。OK， 試我蝦爪咁樣試一試咯。喂，都得。好叻喎！點解你攞嘢好似有啲困難咁咩？唔係啊，佢太細隻。柯南呢度500 yen 3 play， 好好喎，唔使200喎。係啊。哇！要問啊！哇！佢係開好大下嗰度。哦 ，OK。喂，有咧，好有咧。我啱啱講。哇！人哋咁多明星打柯南票，我哋冇嘅，係咪每日500 yen 就有嘅？係喎，要同職員講喎，玩埋呢下先。哇，入得好靚！之前要同佢講，唔係入咗同佢講。而家係入咗500 yen。同佢講咗，再入500 yen先有下面張卡仔。就有下面啲卡仔。我哋入咗先同佢講，佢話唔得，你要向面前入。哦，咁好咯。佢講得好有禮貌嘅，親你唔好咁樣先。真係咧，你啲唯恐天下不亂嚇。啊！撞到正靚。靚喎，入得都靚喎。你入咗去喂。跟住就哎呀啦。看到。哇！依下幾靚喎。係入。爭啲。哦，靚啊！有力。厲害。係好。誒，又叫佢啦。又蘇咪媽聲啦。
哇！但其實咁樣我可以揾到後面係咪會嗨到埋隔離啊？我又唔會。呢個真係好問啊！我驚我入唔到。唔到啦。啊，係啊。喂，隔離出咗。咁晚有。呢個得。哇！呢個唔會唔得。跟住又要嗌多次啦。又蘇咪那些。係啦，我哋已經差唔多3次嘅，3次。OK 啊。哇！希望俾多1000嘢出到啦。好問喎你呢個。哇！危險中途，呢啲叫。哇！OK，佢30週年喎，佢同 Pokemon 一樣。同 Pokemon 同歲。啊，爭啲要近自己少少會好力啲。都有咧，我覺得開始跌㗎啦。我哋又嚟多一次啦。好，蘇咪那些。呢下有少少保險咗，啲咁多。OK 啦，快變啦都。我想夾後少少。哇！你好慢喎呢個。哇 ！OK 冇所謂，都 OK。嚟攞500咯，蘇咪那些多次，最後一次蘇咪那些。OK 啊。試一下。我哋嘅精美小卡仔。第一張已經唔係我想要嘅嘢啦。哇！咁綠嘅。有紅色，小藍。小藍。有柯南。喂，有一對情侶啊，但我識柯南。呢個唔係柯南嚟咩？後面嗰個。呢個新一嚟㗎。係咪 ？OK。我哋食飽飽，去到呢個 Gigo 啦，呢個大嗰間 Gigo。啊。喂。轉㗎個蛋，有少少。夾上夾落先咯。啊！哇！佢始終都會放。哇！有啲難。放係咯，睇下其他嘢咯。呢個可以，呢個可以。但係佢會唔會卡？個牌會唔會卡咧？個牌唔係佢。都唔係佢嘅。因為100yen一 pair 啊！我掠200yen一 pair 喎，唔係話？佢唔係200yen一 pair，力都唔俾你啫嘛！唉，呢隻。喂。哇！個女人條橡筋都幾貴。我哋應該冇影到啱啱。我哋應該玩咗5下夾到呢個，但係依家都要200yen一 pair 嘅黐線。試下咯，純粹因為依個有塊鏡，好似有啲靚。睇下有冇力先。我見到隻好樣衰嘅公仔。OK，有力嘅。OK。喂，打橫到。你應該擒翻自己少少好啲咯。左翻少少會好啲。Oh no！係咪有機啊？係咪機會嚟啊？係咪有機啊？我覺得再夾啱啱嗰度褪翻上少少，佢反落嚟嗰個位。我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呢個位夠唔夠啊？唔係好夠，我覺得真係要褪翻近自己少少先再夠。OK，我再將呢個嘢褪後啲啊。褪過嚟自己有少少。哇！我想移收。唔得啦，慢。哎呀，因為佢太斜咧，佢呢度咁樣線落去咧，右邊其實唔係好到爪。但我而家拉唔到過嚟近我自己喎。嚟咯，即係其實我覺得2都可以淨係拍一下。唔係，其實佢撞到佢就會向前咗。好多。而家最埋嘅咯，應該係叫做。咁係咪篤嗰個位嗰一頭嘅啫？定係你要唔要撩多下個2就咁拍一下？你拍埋晒，我驚我反唔到過去喎。我驚拍埋嚟佢左爪撩到嘅。咁而家可以反，有少少滑。試下。得唔得？已經好似夾唔到佢咯喎。試下。哎呀，大鑊啦！你拍晒埋嚟真係唔得㗎喎。咁就大鑊啦，真係唔到爪喎。係啊，你拍埋嚟。
而家變咗咁，佢叫做反一反過去咁樣俾我。咁我而家要撩得起右下嗰啲嗰個。依隻角下面嗰隻腳。哇！嗰隻腳真係好難撩喎，睇依個位入唔入到啲咩？係啊好少少。唉 Oh，no，咁唔使玩啦。有夾呢啲細件嘢。哇！哎呀，真係叔叔，咁好容易甩埋一邊啊！哇！夾得起呢個，補啊！哇，好硬啊呢嚿！你可以夾埋黃色㗎。最經典嘅綠色咯。哦，哦，夠啦。呢隻你想要可能幾下得咧？希望。哎呀！哎呀哎呀！收。喂，搬個頭睇下咯。應該係個頭嗰邊會輕啲。喂，哇！佢晾咗上落嚟，近落嚟嗰邊先。係啊，晾咗上嚟就可以推過嚟呢邊先，我哋嗰邊。應該唔會唔到渣啦啩，拉過嚟。哎呀，落咗去添。哎呀，太後添。試得下，夾得好中間睇，可唔可以夾得起？唉，係咁線啊後面。喂，得喎。可唔可以再拉高啲？俾少少希望。喂 ，yes，yes。我會遮陽㗎嘛。哇！孖邊錯音，得好快啊！哇！但係佢兩邊都係氹嚟。哇哇！ ！OK，冇嘢，佢冇講過任何嘢。你係咪要收翻你啱啱講嘅？係，好似前一仔。哇！哇！少癲喎！其實可以成個篤落去咯。啱啱先太遲。哇！OK。 OK，冇聲嘅，有啊。但係嗰隻肉桂狗都好靚喎，粉色耳仔喎。你試下咯。咪？我哋話要呢一隻，跟住佢就擺喺即係佢擺到上面啦。係咯，佢嗰邊唔知做咩。好啲嘅，好啲唔知喎。Oh no！咁即係我一定要出去前面嗰隻先。得啦。好啲。哇！一箭雙雕，哎呀，算啦。我已經獲得我想要嗰隻。其實呢隻都會跌唔該。你試下，你玩啦。我以為你會想兩隻就一齊夾俾呢兩個添。邊個啊？即係夾俾呢隻綁耳仔同。我覺得兜唔到佢個底咯。兜到底，但係唔知起唔起到啫。喂，有冇機？即係左邊嗰個牌頂住咗啊！諗住撩佢個頭翻出嚟。哇！哇！得啦，我而家用個右爪咁樣篤佢落去算。一直都好。我諗住直接兜過去㗎啦。好得。咁都俾你見到。死啦！我冇影到啊，但係我一下出咗呢個。哎呀！重新介紹，呢個係 Orion 冰箱仔，但係我一下搞掂咗，我冇影到。要確保佢係有開機。OK， 我哋試下呢個，一開機就夾唔到嘢㗎啦，我覺得。試下呢一個先。你夾到，所以佢熄咗你機。佢個擋板唔算太高。OK， 試下夾呢邊。前少少，
哇！計出啦係嘛？計出嚟問下人啦。無視咗呢個鏡，我係應該咪呢個玻璃，我係應該會出噶嘛？人咧？哎呀，佢企直咗，有啲難。唔知點解有人落單要呢一隻啊？落單。呢隻叫磨糟糟糟啊！佢喺日本對佢一見鍾情啊，真係。有個很喜歡他的女人。個買家，買家。個買家好中意呢個嘢。落 order。落 order 要夾呢一個。我只不過夾咗隻紅色俾佢，佢就落 order 話佢俾錢，佢要隻黃色。啊，你唱錢啦，唔該。啊，佢嘅主人淨係要黃色啊，鍾情於呢個黃色嘅。OK。好舊款啊！嗰啲盤機。我哋嚟到呢個乜乜橫丁，又係200yen一批，但隻豬好似俾人就快跌啦。我覺得佢擺嘅啫。OK。你覺得咧？都有啲希望嘅，佢依個位個 pat pat 嗰個位卡住咗啫。可能攞右啲佢就 OK 啦。係啦，擠少少過去。哎，讚你。諗。係啦。擠多啲。哦。好。呢度嘅哇！佢有啲，哇！我仲以為佢，哇！哎呀！佢今次又唔得嘅，用個左手篤佢落去咯。係，冇錯。只要唔好夾皮得。夾皮都得，哇！哇！攞唔攞到啊？攞唔到，要 call 人啊！我唔係啊，佢話呢個爪力係 max， 即係呢度又寫 easy， 之後咁但係你可唔可以揾個靚啲嘅女人200yen一批，試一下先啦。我想知佢究竟係點，如果冇檔乜乜都冇，究竟係玩咩嘅呢部？係咪垂直就跌咁啊？懂咁樣咯，應該係俾你開心一下，係咪？哦，即係佢翻去係翻去嗰邊。你玩唔玩？試一下。喂。就係咁。OK 啊，但係下下都會翻去，有啲。但係篤咯，試下。篤咯，係啊。我係篤到嘅。喂。好。講明 easy 我玩唔到咪好咩？好失威係咪？咪係咯，我靠佢揈出嚟而家，都係輕夾呢度少少，睇下佢夾上嚟會唔會轉到出嚟？誒唔得添，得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日本橋啊，咁我哋未去啲大鋪啊，而家去咗一間噏耷嘅，就玩啲篤子。呢間 OK 嘅，因為佢500yen 6批啊，感覺上就好似抵啲啦。如果呢間嘢比較爛啲咧，佢唔係好盡 setting 嘅話咧，其實佢呢個篤子其實都唔難玩嘅，老實講。OK。我諗佢其實應該要篤邊啲，我第一下篤得太頭2-3下篤得太中間。好似有啲厚喎。係啊，少少問睇下得唔得？哎呀！誒！哎呀，好大啊個窿。應該差唔多呢個位，係啦。朗嘅。心急咗少少啊！都幾定嘅喎，第2支針。哎呀！多冇咁好。哎呀，好彩。其實你攞嚟篤嘅話咧，攞嗰個對啲難對嘅位就 OK。係啦。哦，穿晒啦嗰邊。哦，而家爭咩？爭中間同右邊少少。你見第2支針係好定嘅，所以其實我只要對啱位咧，其實會好大機會會插到嗰個連接位。當篤右邊，係得右咗少少。哎呀，又歪咗，可能哎呀爭少少喎，真係。爭過嗰個中間咯。係啦，就真係爭過。咁你不如試下壓前少少。前面啊嘛。近我哋少少。得啦，啱啱好1000yen。
炮姐啊，係啊，上面，唉，好靚喂。魚隻，好啦係，中間呢個係冇錯，後面嗰行喺中間。哎呀，係啦，真係要呢啲位。我覺得你見到炮姐嘅實物，你唔係好想要咯。呢隻炮姐好似面色蒼白，有啲問題咁喎。佢有啲病病地。我係咪可以幫佢搽過隻粉底？我屋企有啲人類膚色嘅粉底。冇計啦，我一隻炮姐 figure 都冇。撐大咗少少個窿喎。我呢都 OK。得嗰個。哎呀，多個重複嘅窿添。啊，拍爛咗個邊咋。好啲啦。哎呀，問啊！斷晒中間啦，爭側邊啫。側邊。OK 啦。爭左邊。應該爭一下啦。哎呀！係。啊，呢下有啲難篤啊，即係成嚿嘢偏左啲，篤嗰個左上角嗰個邊位。係咯。喂，好彩！我哋行過咗一兩間，去咗依個嘅你嘅咩啊？去咗依度嘅 Title Station 啊！我哋咁耐，終於去到第一間嘅 Title Station， 全部都 Namco。呢間就係上次我玩到發脾氣嗰間啦。哦，有條帶，幾靚喎，有條帶好㗎喎。靚，我就係見到佢，本身諗住由上面玩到落嚟嘅，但係咧見到呢個咁靚，忍唔住手。夾到大邊。哎呀，夾大邊要。喂！哎呀唔得，撥到啊，撥到啊！要再上翻少少。得啊，呢下靚。唔得。OK。呢下靚啊！幾靚喎，攞嚟睇下。好靚啊呢個！好高質喎。超高質喎呢個，我想要埋個，我想要一 set 啊呢個。一 set 係有好多款。好靚喎！有粉紅色，揸兩隻。但我會想要埋嗰個有兩隻包嘅粉紅色啦。其實佢調轉就係啦。係咩？唔係啊，後面係咁樣㗎。哇！我要埋。哇，好似好好揈喎呢個。連我都可以揈到，你一定得。會。哎呀！幾好。收。OK，靚啊！好，攻埋下面。跟住但係咧，我就得翻200 yen 啫。咁長錢啦。係啦，我哋玩埋呢兩下要長錢啦。哇！哎呀，得長錢。趁長錢嘅時候，我可以玩，但係我只可以單手玩。哇！好揈啊！呢個爪，我覺得我單手會搞禍咗佢。唔係喎 ，OK 喎，我可以單手試喎。喂，好彩！啱啱你補夾定係？補嘅。哇！你啱啱補夾出咗一個，呢個未繼續等補夾咯。定係佢可以平？佢補其實佢，你識夾埋隔離？呢個爭咁啲啦，驚佢又。真係會放。係真係會放。咁唔使啦。Title Station 嘅推波機，只要推個波跌落去 ，Moonmin 呢個係 Moonmin。哇！好大力喎，喂！影唔到。好大力喎！麻煩示範一次，影唔到，之後再褪過去。就係咁啦。呢個好靚喎，呢個袋。但係其實佢唔係冇名咯，佢係冇名入邊嗰條精蟲。好核突啦！揸下啫。
試一試呢個咯。你隔離嗰個你隔離可能靚啲，隔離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呢只係咩啊？呢只靚啲啩？我唔知喎，因為好想玩呢個款，但係呢個款冇乜 figure。試下搬唔搬到去左邊先，大力。喂，都係搬嗰個位，睇下可唔可以滴高佢。因為呢度淨係拍一下啫嘛。因為上次我玩到發脾氣，我係單邊斬冇力，佢叫我撩翻轉頭，加面半撩，仲要心虛地走咗去。搞掂。劇本。真唔驚訝，我而家好勁嘅。呢啲好難㗎。入去。喺我哋高手裏面，呢啲算係好難。其實佢過唔過到㗎？你咪有額外咩？左邊嗰隻係嘛？係啊。佢真係英文名就係真係寫叫 Ruby 啫，我相信。爭啲。哇！我拍埋嚟先咯。哇！反出嚟喎，我咪可以反呢邊啊？我覺得可以。真人版出咗之後咧，我中意嘅角色多咗一隻。哎呀！試多幾下？但冇頭緒咯，如果佢咁樣嘅話，試右邊嗰隻咯。啊！呢隻貓嚟㗎。但我嗰個係 kick 咗㗎啦，真係。呢叫 reset 咯。試下依度篤佢落去，睇下篤唔篤。我試下依度反一反佢。呢套唔知咩，幼女戰記。係一個好毒舌嘅。笑到好恐怖，正。試下啦。OK。喂。唔搬啊！個頭喺呢邊啦，已經呢度出去。喂，好似進展幾好，唔好打橫個盒啦，唔好打橫個盒。小棘，但係都可以再試。而家要撩翻嗰邊過去，咁呢度先有啲空間，睇下可唔可以兜到個底。好似爭啲，都得，我爭少少啫，我只要稱得起個盒厚多少少，咁佢跌翻落嚟個下就得啦。厚啲，得啦，係爭啲，依下可能篤得喎，爭少少啫，得啦。哎呀！佢都好有力，其實個貼紙 set 得，係咪因為貼紙平，所以佢唔會 set 得太難咧？我諗佢貼紙個成本低過你夾一下。尊重版權公仔要錢嘅。我覺得呢隻嘢個版權唔會好貴，我唔識佢嘅，最主要係。呢下兜晒底。哎呀！喂，得到一嚿石頭。No。不如你試個紅色。係。我要夾一套啦。哎呀！收唔到爪添今次。收唔切添。哎呀！哦。可能會漏咗喎，唔好漏，哎呀，點解咁㗎？太低啦 ！Oh no！你依下最易夾啦，應該執啦。係嘛啩？
好放。係啦。係你啦，呢排好興呢個長腿 Kitty， 啱啱叫個職員咧俾個粉紅色嗰個咧，好似好驚訝你好驚啊！Pink， 哇係啊 Pink 啊，反過嚟，哎靚，會唔會厚啲喎啲啊？OK 啊，我驚你撞板啫。哎揸啲，嗱都有機嘅。好似唔係好到走喎。誒好啲。你唔起嘅話，個牌都係點都係喂睇住。喂，起咗反而好好多啊。OK。跌我呢邊。Yes。Nice。Pink。十四嘅。喂，好似冇乜力。呢一間係 Taito Station。喂，好得意啊！呢個 BB 色㗎。啊，有啲棘喎。OK 啲。你希望依個拍埋去依個位夠闊，希望。哎呀，我覺得最盡嘅呢個位都係。前咗添。喂，個爪點都會落翻近自己。撞到。喂！哇，厲害！知唔知點解咁厲害啊？因為係二視舞。都唔係啊，好難嘅都。我哋玩埋呢個粉紅色 BB 啊！好得意啊！呢個 BB。原本我冇諗過會出到。講翻啲少少前設先啦，呢個 Taito Station 咧，我覺得係最唔應該嚟嘅 Taito Station， 因為次次嚟都唔俾我拍片，同埋咧好鬼死難啲 figure。咁呢個 Easy Mode 啦，啱啱出咗一個。仲有佢下面啲細機咧，我都冇拍到，因為我覺得佢好難，但其實都唔係，都係好容易就出到。所以前面啲夾咗啲細嘅公仔，我哋冇拍到。呢個闊度我懷疑我唔使出錢都玩到呢個闊度。佢會唔會太 easy？好似真係有啲闊喎。嚟啊！哦 ，Easy Mode 仲要100yen一批。啱啱呢細公仔，呢個夾貴咗少少嘅，但係呢個勁得意，1000yen度啦。呢個300yen。即係呢啲全部都係100零yen啲細公仔台。呢個好得意。呢啲都好，呢隻唔知影唔影到太細粒，好得意啊！望黐黐。呢個300yen。呢啲都係2-3下啦，其實2-3下啦，呢啲。呢個4-5下咯。係啊，都唔錯，冇影到不過。呢個都好得意，呢個就 Easy Mode 嚟。呢個都係 Easy Mode 嘅。500-600yen。Easy Mode 嘅雙環機，類似係呢啲款咁咯。相信咧，呢個應該係最尾一個地方，因為我哋個篋都喺度，我哋係會走噶啦而家。咁我哋有一日玩到嚟收工咧，就係有呢一個未玩嘅，就想夾。兜落嚟啊！兜落嚟。哇！夾呢個肥仔路飛，影唔影到咧？係啊，呢個肥仔路飛，睇下。哇 OK。200yen一皮啊！呢個。試下。撩唔撩落嚟先？哎 ，yes！ 好啦，到我啦。哇哈哈！係。又係磨糟嘅產物。哎，有機可以擠到出嚟。哎呀！哎 ，OK 啊，OK 啊。哎，得啦。係得啦，有人可以攞嚟擺100yen。我擺100yen啊！哦，幾得意喎！
跟住攞錢嘅時候就咁哇樣。幾正啊，啱你啊！但係你要10幾廿個呢啲咯。我要10幾廿個呢啲。哦，可以帶到喎。哎，爭啲啲，啱啲啫。幾好力水喎呢個。啊，哎，有時間啦，有時間。哎，唔得嘅係。啊哎，插到落去，仲唔係直出？哦，揾人拎禮物啦。其實都幾近下，哇唔係喎，唔係好到爪添喎，原來夾到嘅應該。夾到定唔知200yen一批嘅力度係喂，都係冇近到啊？近咗少少。哎，哎呀，喂，保險啲夾咯。哎，但又好似近咗啲喎。係好。哎呀，得啦，星星，係咪完啊？呢條片冇嘢夾啦係嘛？添喎。哦，揾錯嘢，仲有嘢要添添啊！呢個啲機咧，有好多都其實都係200yen一批，但係佢勝在係真係冇擋㗎，你見佢係。希望夾得有力啦。但係如果夾起個頭應該有力喎。夾起個頭應該會少少賴到咯。係啦。兩隻爪兜到會好啲啊！哎呀，喂，夾身咧，夾身我覺得好啲。夾身好似好啲喎。賴到佢，賴到佢。喂，係叫夾身㗎啦，原來。哎呀，篤到喎！但係呢個位有啲難入爪喎。呢個位要夾頭喎，睇嚟。夾頭咯，可能 OK 啊依下。喂，咁就都係全包。全包反多個身過去可能。係啦。誒，你試下可唔可以而家？撩。係啊，撩個腳仔手嗰度打過去，係啦，打過嚟。正有此意。夾頭我呢個咯，位應該好大。直接夾個頭咯。咁樣咯，呢度。係啊係啊，都係得呢個位落嘅啫，其實。呢個位最靚。哎呀，哎呀，啱啱好啊嗰邊。係啊，右邊攝得靚嘅。去啦，哎，近咗啲。少少喎，近咗。我覺得呢個位 OK 啊。係啊，啱啱嗰個位係可以，我覺得。哦，揸下。哇，好得意喎！佢係放滿嘢，佢就係一隻公仔。佢將我想要嘅嘢都擺得好靚啊！呢個係簡易台啊！今日嘅呢條片嘅贊助冇租。哇！你都要攞㗎。OK， 我哋夾埋 V 幫男主角。你似係夾緊冇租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個夾皮可以撞到下個男主角。哇！佢冇贊助我哋嘅喎。我嗰位同事就會贊助你係咪？係。哎呀，佢個爪。大鑊啦！咁我而家做咩好咧？呢個時候撩下嘢。撩下嘢朋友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最大啦呢個。哎呀，爭啲。唔緊要，都有隻嘢，雖然我唔想要。你記唔記埋呢隻啊？定有佢啊？唔要。好。